各位網友大家好，我係靈芝。今期咧我哋繼續解答留言啊。咁呢度咧有位網友，佢係想問下佢嗰個財運啊、感情運勢咁嘅。咁壬辰佢雖然又叫灰缸，又叫水騎龍背。咁你又唔好當咗佢係大水嗰個景象，唔好將嗰度有幅畫有條水龍咧，佢翻起千尺浪，以為係嗰個，唔係嘅。因為咧就咁嚟講，等於我哋講話呢個江湖大佬嚟嘅。原來呢個江湖大佬落難啦，或者係呢個江湖大佬咧，淨係喺小區嘅咋，行遠啲佢自己都唔敢去啊。但係佢都仲係叫做江湖大佬，咁所以咧喺個灰缸格裏邊，我哋都有講過嘅，任何嘅灰缸格都係宜旺不宜衰，等於我哋講虎落平陽啦。咁即係話，當呢個壬辰佢擺喺丁午月，而家係8月，我當佢丁午月，哇！呢個水旱到不得了，咁呢隻係老虎。咁我哋咪話佢虎落平陽咯。咁因為灰缸格要強嘅，咁但係命主佢雖然係灰缸，但係佢喺弱地5月出世，嗰個係弱嘅喎。咁嗰個格咪就係灰缸格裏邊嘅敗筆咯。咁即係灰缸嘅唔好嘢啊，擺晒喺佢嗰度。例如嗰人嘅自尊心好重啊，自己又好想操弄權威嘅時候，但係佢下下都唔得，但係又要顧面子喎。咁點算呢？有個辛金嘅透出，時辰咧又有一個辛金重喎，壬水可以受到印嘅喎。呢個盤咧，我哋唔好受佢本身係灰缸格，唔好受佢係水騎龍背呢啲景象去擾亂你。好簡單一句，佢受印咁，所以咧亦都強俾佢。你就咁見佢壬水一粒喺度嘅啫，係冇辦法棄命。淨係一個灰缸已經唔可以啦，咁倔強，自尊心咁重，自我為霸嘅，咁嗰個情況底下，點可以棄命啊？點可以屈就咧？所以係棄唔到命，咁棄唔到命就變咗做印重，但係身輕，狐假虎威，唔係真強啊，係偽強，係嗰個印強嘅啫。咁你話，咁咪等於我哋講嘅棄命從印啊？你可以咁樣講，佢棄命從個印。咁印強，我咪強咯。咁但係唔同性質嘅，點解咧？因為棄命係你自己個盤咧，係冇咗自尊心，一心一意咧為對方服務，為對方嘅照顧。但係佢嗰呢個咧唔係噶嘛，等於啲小朋友就係話啦，家下靠阿媽，但係阿媽講嘅嘢咧，佢唔順意就駁嘴駁舌鬧翻阿媽，仲喺街度一錘錘咁打阿媽都有嘅。我都話買嗰個超人迪迦噶啦，你又唔買俾我，而家賣晒啦，想買都冇，最衰係你啊！係咁樣揼阿媽，即係佢自己係強嘅，但係咧佢就依賴阿媽，阿媽又遷就佢喎。呢個景象咧，呢種咁嘅情況就係我哋所講嘅印重身輕，咁亦都即係偽強。咁點樣係偽強啊？即係阿媽幫佢做嘢，咪搞掂咯，咁咪偽強咯。如果阿媽話，阿仔，你自己試下啦，你試下排隊啦，你試下走埋去同姐姐講你要個公仔啦。佢又唔夠膽埋去，又唔識邊度排隊，諸如此類，乜都唔得。卒之咪又係阿媽，阿媽你去買啊，我要啊，就咁啦。咁阿媽又死死地氣咁同佢排隊。咁我哋知道佢係點樣對阿媽咧？咁我哋知道佢個人係點樣對老婆，點樣去面對事業同埋工作。咁喺心理學裏邊所講嘅相由心生咧，就係咁樣。所以成日講科學嘅嘢咧，就係話乜嘢都係你自己攞嚟嘅啫嘛。你唔奮鬥唔乜嘢，咁我而家講緊嘅都係呢啲咧，都唔係迷信㗎，都係命主之嘛，都係命主自己個態度係咁。呢個態度點解會係咁啊？係因為佢阿媽。如果真係冇咗佢阿媽喺度嘅時候，會唔會自己死死地去排隊咧？佢會唔會死死地氣自己走去返工咧？一樣會。但係佢有阿媽喺度嘅時候咧，咪唔會咯，就係咁簡單啦。呢個咧咪淨係佢阿媽咯，唔係啊，係任何可以幫佢嘅，呢個包括老婆都係咁，佢老婆都係咁樣幫佢排隊嘅。咁係點樣睇㗎？因為神有合金，咁入咗佢夫妻宮嗰度，喺裏邊合咗金，咁合咗金嘅時候就金生水，咁即係話佢老婆都係遷就，佢老婆都好似佢阿媽咁樣對佢，咁因此喺呢度嚟講咧，其實都唔係淨係佢阿媽，咁不過我簡單嚟講就話係佢阿媽，
咁旁邊有啲人肯幫佢嘅義工啊，總之會扶持佢嘅，全部都當印星睇㗎啦。咁呢個係闊嘅世界裏邊睇嘅。咁有時候咧，清咗解俾大家聽，就話係佢阿媽合咗做金入咗夫妻宮喎。咁即是話佢同佢老婆一相處嘅時候，佢老婆就好似佢阿媽咁樣，同佢做晒嘢，幫佢手。嚟啦，遞杯茶過嚟啦。哦，啱唔啱飲啊，老公？算啦，下次加啲蜜糖落去啊。就係咁，因為金生水啊嘛，原本咧就係土克水嘅，所以佢老婆咧甘唔甘心啊？係唔甘心啦，但係唔就佢唔得。點解唔甘心啊？因為原本佢本身就係土，本身係神土嚟嘅，因為合化咗做金，所以改變咗佢自己最終嗰個態度。咁晏起身都唔使返工嘅咩你？男人老狗瞓咁晏，原本就係咁嘅，但係唔知點解咧？神有合金，佢老婆就冇聲出啦，都係要就佢啦，十足十多個阿媽喺度咁。老公返工啦，返工記得帶把遮啊！你把遮咧，我擺咗喺你公事包裏邊噶啦。晏晝記得食飯喎，唔好餓親個肚仔啊！死唔死啊？佢嘅財星都係弱，都係幫唔到啲乜嘢嘅，只有聽從老公個差遣，即係佢老公叫佢遞杯茶，咁咪遞杯茶咯。加蜜糖佢就加蜜糖咯。咁呢個可以講話係一個變相嘅大男人。何謂大男人啊？好 man 噶嘛，係有雄風喺度噶嘛，有才華有能幹嘅，冇錯啦。咁喺屋企咧就廿文廿武，咁但係行遠啲咧都唔得。意思即係話咧，佢離開咗阿媽遠啲都唔得嘅，咁咪即係狐假虎威咯。嗱，老虎喺後面嘅時候，咁咪廿文廿武啦。點知行得兩下，冇人驚嘅，原來老虎走咗，行出去第二度啊，咁就嚇死佢噶啦，行遠啲都唔得嘅。嗱，今期咧我哋分享到呢度，咁我哋下期再見啦。